200幾萬喺香港買到啲乜？車位、單位，乜都買唔到。今日帶大家嚟到葵涌打磚坪街嘅 iCity， 係咪好熟呢？因為 iCity 一期喺2年前其實已經賣晒，當時嘅平均尺價做到10000幾至11000幾。今日 iCity 2期正式登場，我身處呢個位置咧就係 iCity 2期其中一個單位，呢度建築面積有接近400尺，但係今日講緊幾錢啊？5000零蚊一尺，即係話200零萬，你就可以擁有一個4.2米樓高、全落地玻璃幕牆嘅一個複式單位。樓上呢一套嘢整幾錢？15000蚊，全工包料幫你做埋。上面可以用嚟做儲物，亦都有啲人話工作攰攰地，跟住點啊？休息係為咗走更遠嘅路。動得都動。最關鍵嘅係工廈同寫字樓最缺嘅係咩啊？獨立嘅廁所。獨立廁所咧，金朝陽已經非常好啊，幫你全套做好晒。冇錯啊，馬桶、熱水爐、抽氣扇、洗手盆、鏡，全部都做好俾你。洗衣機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安裝一個喺入邊嘅。呢啲單位今日租緊幾錢？我同你講，一期嗰邊已經全部租到冇晒盤㗎啦，12000蚊到16000蚊，自己撳一撳計數機，幾多利回報？仲擺喺銀行嗰度收息啊？唔好傻啦，買間 iCity 啦！